可唔可以陪我一陣？我冇時間。我呢次用機訂你，係想你陪我一陣。中長晚要嘅嘢，從來唔會得唔到。香消在風起雨後，無人來嗅。我太失望啦！你講乜嘢？不知點關師傅事啊！點解你係都要佢生活得咁痛苦啊？我知道如果兩個人係真心相愛嘅，冇結解唔開嘅。佢有幾咁願意為你犧牲，我全部都有眼見嘅。我有信心你哋一定會好返。既然我哋相愛，點解唔可以喺埋一齊？唔好離開，點解我一直都冇去珍惜？